介紹下你自己咧。大家好，我係 Cheryl。誒，中意整陶瓷、整 sculpture，中意睇展，同埋中意攀石。中意呢啲嘢嘅其中一個原因係覺得可以令我冇咁焦慮。你以前嘅自己，未有焦慮嘅自己，嗰陣時你嘅心情係點嘅咧？哦，作為香港女仔，嗰陣時仲係喺法國，應該大概十零到廿頭咁啦，好開心嘅每日都，因為可以做自己中意做嘅嘢。我本身係整蛋糕，咁喺法國就係每一日就係需要專注喺工作上面，跟住放咗工就同啲朋友去睇展咁。咁喺一個唔係自己 mother language 嘅地方，咁你可以講自己嘅語言嘅時候，亦都唔係好需要介懷人哋聽唔聽得明，即係冇咁多人明白你諗咩，或者冇覺得個世界或者個環境會好關注你，會對你好多 judgment，又或者可能因為語言上面嘅障礙啦，都可能我法文唔係好好，咁咧你又會接收咗少咗外界對你嘅批評或者任何嘅評價，我覺得係幾好嘅對你講。咁後嚟你返咗香港之後啦，係幾時出現呢個變化啦？同埋你嘅焦慮感係喺邊度嚟嘅咧？應該係19年翻香港，咁嗰陣時就香港發生好大件事啦，咁又可能啱啱翻嚟香港做嘢啦，即係未好熟悉香港嘅工作環境、人際關係咁樣，又加上疫情啦，咁其實全世界都係戴咗口罩，跟住我記得有一排係唔知係咪受疫情嘅影響，定係本身自己好容易焦慮，咁我哋試過有差唔多年幾兩年唔戴口罩，唔戴 headphone，唔戴帽，我係覺得唔可以出街，我覺得好 unsafety，就覺得哇，好似好多關注，好似好危險，好似要俾人監視住，總之就唞唔到氣咁。除咗呢個容貌焦慮之外，咁都知道你有社交焦慮啦。其實嗰個社交焦慮係點樣嚟嘅咧？我覺得係我啱啱有講過話喺外國嘅時候，因為聽唔明人哋嘅 language，或者可能一知半解，咁嗰個溝通相對會簡單啲。人哋嘅對你嘅 judgment 可能就係在於佢可能好用 body language 或者面部表情表達咗，佢唔中意你啫。但係喺一個自己嘅 mother language 嘅地方嘅時候，對方要表達可能對你好反感，或者佢啲微表情，你會好容易 get 到咯。但係就會過分揣測，佢係咪因為某啲原因唔中意我？係咪我邊度做得唔夠好？係咪我可以再做啲咩會令人哋對我嘅觀感改觀？就係或者你會好急於咁樣我會好急於咁樣表達俾人聽，唔係你想象中咁樣，係咪對我啲咩誤解？係。而呢種行為令我覺得好焦慮，即係我諗好多點解佢咁諗我？係咪我真係做得唔好？係咪我可以做多啲咧？或者做啲乜嘢可以令件事好啲？係。包括社交焦慮啦，同埋容貌焦慮啦。咁佢對你嘅生活咧係帶嚟咗咩影響？一開頭應該唔係好覺嘅，即係就係覺得好似唔係好 OK 喎，即係唔係好想出街啦，又或者即係啱啱講唔戴帽、唔戴 headphone、唔戴口罩、唔想出街啦。但係嗰個嚴重啲嘅時候，你就直頭覺得真係好唔想出街，即係連翻工我都覺得好大壓力。即係但係嗰種壓力你又會因為同時有個社交問題嘛，咁你又會覺得我唔翻工，咁我公司同事會點樣諗我？我老細會點樣諗我？即係
你剔色，人哋唔知你做乜噶嘛，即係人哋最多咪當你病，或者覺得你詐病咁。係，就算你嗰日好唔想見人，唔想面對，但係好啦，咁我當你請咗假，跟住你又會諗好多，因為覺得咁樣會令你帶嚟另外嘅社交嘅問題，跟住你都係冇辦法好休息，就會即係 keep 住個好焦慮嘅情緒，until 可能你第二日翻工發覺其實其他人冇乜嘢喎，咁你先會覺得釋懷。但係 take sick 嗰一日，你係冇 take rest 噶，即係你純粹係咯，你只不過留咗屋企一日咯，但係嗰件事冇解決到。仲有啲咩影響？試過有人即係可能朋友之間影相咁，跟住本身就唔係特別中意喺鏡頭下邊出現，跟住試過嬲得就係叫個 friend 要 delete 晒我啲嘢咯，或者我俾我個 friend 睇到我細個啲相咁樣，唔記得咗大概係點樣，跟住佢覺得好小事，跟住但係我就覺得好大件事，跟住我哋嘈交，跟住因為呢件事就喺佢面前喺度喊爆喊，因為我唔想，可能我唔想佢見到我當時嗰個樣，但係其實都係我嘅一部分，但係可能我接受唔到，我唔驚，總之我就因為好焦慮，會控制唔到咁樣嘅情緒，跟住會好崩潰喎。咁可唔可以講下有一次係你覺得經歷呢個社交焦慮最困難、最嚴重嘅時候，咁係點樣嘅咧？同埋對你嘅生活產生咗啲咩影響？哦，咁我不嬲有學開陶瓷嘅，咁係嗰陣時就跟咗一個好嚴格嘅老師啦。咁可能佢嘅教學方式同我本身嘅學習嘅方法就唔係好符合，但係基於我會覺得，如果自己可以再努力啲，係咪可以令嗰件事改變呢？呢件事掙扎咗好耐，咁加上我本身好容易焦慮啦，咁可能我一直覺得自己好努力，但係都未 fulfill 到佢想要嗰個結果，跟住我就嗰排好 depress 嘅，即係大概一個星期喊3-4次啦，因為我覺得交唔到功課，但係我覺得自己已經好努力啦，點解佢好似睇唔到我努力咁樣？又覺得如果隨便放棄，好似好一無是處，覺得自己點解咁容易就放棄一啲嘢，好掙扎。咁 until 有一日覺得真係或者朋友嘅 support 底下，覺得呢個 situation 唔得啦，再咁落去咧會好危害到身心健康，覺得不如考慮下跟下其他老師。咁樣嗰一日就要去佢即係嗰個舊嘅老師嘅 studio 執嘢啦，跟住喺門口徘徊咗應該有半個鐘到9個字，但係真係好 stress 嘅，因為我係嗰啲一緊張咧就會手心瘋狂出汗嘅，因為我平時係唔係好出汗嘅人，係 sweating 去形容我個人嘅感受，跟住我就喺佢門口徘徊咗半個鐘，好似嗰啲人嗰啲狗仔好忐忑，好想做某啲嘢，但係又唔敢做，係咁來回就咁行，係咯，呢個可能係其中一件覺得比較 serious 嘅，即係人哋見到，因為平時人哋都唔係好睇到嘅，最多都係可能我會同啲朋友講呢刻咁樣嘅情況，但好少會當住人哋面有件咁嘅事，可能相對 serious 啲咁。如果焦慮症之後咧，你嘅生活有啲咩改變？有咩改變啊？我會諗到啲嘢好嚴重咯，即係會永遠都會有最壞嘅 situation，總係覺得唔係有最壞嘅打算，係覺得嗰件事會係走向一個好 worst 嘅情況，而嗰個好 worst 嘅情況可能係 handle 唔到，基本上好多時都係咁樣。覺得好似唔係好突破到自己，即係我會諗係咪唔夠勇敢咧？即係
勇敢啲，即係假設如果我可以勇敢啲，如果假設係別人嘅話，係咪可以做得更加好？係咪係咯？就係總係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。我係咁樣諗。你可唔可以到底當人哋對你做啲咩事情嘅時候，係令你最受傷嘅？哦，因為我係嗰啲成日都好擔心，或者好擔憂啊，嗰件事會做得唔夠好，或者會係一個好差嘅情況。咁如果有個人真係走嚟同我講唔得㗎啦，你唔得㗎，你做啲嘢就係咁差㗎，就係個情況都真係淨係會咁差嘅時候，我會相信咗咯。我會未做之前，我已經相信咗，會即係或者對方語言勒索，即係你覺得即係你已經覺得自己好盡力好盡力，跟住但係總會有人走出嚟同你講你做得唔夠好，你冇咯，你冇努力過咯，跟住我就覺得好受傷害，會陷入呢個自我懷疑，唔係普通嗰啲一兩日就會諗得通嗰啲，係唔會諗通，或者要好長時間，即係嗰個好長嘅時間係我要慢慢靠住唔同嘅方法，或者我跟其他老師學嘢，我跟唔同人經過咗好多件事，而我已經做完咗啦，我睇翻先發現，我唔係佢口中嗰啲垃圾，即係簡單啲講，我冇辦法相信我自己，係因為我相信咗佢嘅説話，但我係冇得選擇嘅情況，好自然地相信咗佢人哋嘅説話，rather than 我自己，就係咁。嗯，分享過有幾次有被 PUA 嘅經驗啦。咁其實咁樣對你嘅焦慮症會有啲咩影響？嗯，不如咁講，如果唔係同啲 PUA 我嘅人相處嘅時候咧，就好正常嘅。咁作為普通朋友或者作為朋友啊伴侶，佢都係即係對方應該會屬於一個鼓勵你嘅情況啦。咁但係嗰啲 PUA 嗰啲應該點樣形容？嗰班人啊，嗰啲人總之喺佢哋眼中，我好似做咩都唔夠好咁，而我好容易就會相信咗咯，而不自知啊，即係嗰件事冇去到一個 ending 嘅時候，我唔會發覺佢哋講緊嘢係 PUA。咁可能佢哋唔覺得係啲咩咯，但係我就係嗰啲會翻屋企係咁喊，不斷自我懷疑。可能係個樣唔夠靚，身材唔夠好，讀書唔夠叻，整件 work 唔夠有 meaning，好普通啫。而我覺得好似標籤咗我自己，而我都相信咗呢一對標籤，而好似冇辦法唔用更多嘅努力去證明俾佢睇，我唔係咁嘅人。但係其實冇咩必要咯，我覺得，即係只係因為佢哋一面之言啊，係呢個只係佢哋嘅評價，但係唔等於我係咁樣嘅人。頭先我提啦，咁就係經歷呢啲 PUA 會令到對住你有咩好大嘅改變，令到你個人係啲朋友會話我好負面咯，情緒好差咯，跟住少少事就好似好 sensitive 咁，可能人哋冇做啲咩，即係可能人哋開個玩笑，跟住我就會自己代入咗同佢有關咁，跟住會發一啲好無謂嘅脾氣，就係、但係其實個 base 係因為我有啲嘢諗唔通，我解決唔到，即係正如佢可能講咗句説話，佢可能對方話我件 work 做得唔夠好咁，跟住我諗唔通咯，我諗唔到嗰個答案，我諗唔到點解咁，跟住而呢個我諗唔到點解一直 keep 住喺生活當中咁，跟住個人就會好負面啦，咁好負面就好影響到對我點樣對其他人。
又或者再遇到相似嘅情況，就會對呢一句説話好 sensitive，即係就會覺得佢係咪攻擊緊我，跟住可能平時嘅一啲好簡單嘅玩笑我都覺得開唔到，即係我覺得唔得，即係我覺得好差唔得，跟住就會自我封閉，唔想同任何人講嘢，唔想相處，唔想面對，就係咁。問你翻轉你又講，你覺得喺情緒焦慮嘅呢段期間啦，對你最有幫助嘅陪伴同埋支持係點樣嘅咧？嗯，聆聽咯，人哋嘅聆聽，唔係有 judgment 嘅聆聽，即係唔係嗰啲好似 PUA 嗰啲人聽完你講嘢，跟住對你有極大嘅負面評價，即係可能聽完就會話，即係好多時人哋未必可以明白你點解會咁樣諗，但係可能聽完之後會話，會可能會啊，有啲朋友可能會話，唉，冇諗咁多，我哋暫時冇諗住，我哋出街行下，我哋睇下山，睇下海，又或者俾啲實質啲嘅建議咯，即係可能啊，不如考慮下換個新老師，跟第二個老師學會唔會嗰個效果唔一樣？又或者，我覺得最主要係聆聽，即係我所講嘅聆聽唔係嗰啲啊喺 send message 打幾個字，唉，你唔好唔開心啦嗰啲，唔係啲咁行，即係對方可以好認真咁樣聽你講一兩個鐘你嘅嘢，但其實唔需要有咩解決方法，因為諗唔通嘅嘢永遠係自己諗唔通，即係唔係對方或者人哋俾一兩個 suggestion 你就已經好好。所以我覺得，即係如果你可能喺街又好，上網又好，見到啲人情緒好困擾，我覺得俾啲鼓勵咯，或者聽下佢講嘢，就算你留個 heart 嘅 emoji 我都覺得好好，都已經夠。而冇俾咁多抨擊人嚟，即係病冇人想，即係呢個病睇唔到啫，即係你唔可以好實質咁樣睇咯，啊佢咳所以佢病，唔係咯，即係你冇得咁樣嘅，唔代表係，我覺得好 common 嘅，即係情緒病，尤其是喺香港呢咁壓抑嘅地方，所以俾啲耐性人哋，可能你講完呢句，佢或者你俾個黑佢，可能佢對佢嘅生命或者佢嗰刻嘅諗法會有少少唔同，有啲改觀。過來人啦，咁當你而家面對緊另一個有情緒問題或者另一個有焦慮症問題嘅人，你會想同佢講一段咩説話咧？嗯嗯，講啲咩説話？做人真係好難，不過可以活着已經好好。大家都我知道大家都好努力咁樣生活，所以可能大家都未必明對方，但係你唔係唯一一個，大家都好努力。我知道大家都好努力，唔需要 push 得自己太緊，唔係你嘅錯。嗰啲話你好差，話你唔好 PUA 你嘅人，唔係唔好相信佢講嘅嘢。你好好，你已經好好，唔需要再做啲咩嚟證明自己好好。你即係同我哋嚟睇完你嘅故事嘅觀眾，你會想同佢哋講一啲咩説話？可以簡單多謝佢哋。多謝多謝大家嚟睇相。我覺得我最想講應該係，如果睇完呢個展，可能你都未必會明白同其他人或者其他有情緒問題嘅朋友，其實佢哋係點樣諗嘢，或者有咩解決方法咁。但係希望大家對佢哋唔好有太大定義同埋 judgment，因為好 sensitive，佢哋唔係唔知自己有情緒嘅困擾，所以希望可以包容啲，唔需要俾太多 attention，
都唔需要俾太多嘅評價，即係佢哋都好努力咁生活。